大家好，我係 Jessica， 歡迎收睇我嘅 channel。喺珀斯有一種免費巴士，我哋叫佢做 Cat Bus 貓巴士，係因為巴士上面咧印咗一隻貓㗎。但呢種免費巴士咧，淨係喺珀斯好少數嘅地區有嘅啫。通常就係一啲咧好多人要喺區內周圍 travel， 例如喺 city 或者係大學區等等先至有嘅。咁我哋今日嚟到其中一區呢，就打算跳上一架貓巴士，然之後睇下會去到邊度啦。首先就係要喺巴士站睇下牌先。而家我哋就嚟到一個寫住有貓巴士嘅巴士站等車，希望唔使等太耐啦。結果我哋只係等咗幾分鐘，就見到有一架紅色嘅貓巴士嚟到啦。既然係免費嘅巴士線，上落車亦都唔需要拍卡。我哋今日揀咗喺大學區坐呢一架貓巴士，咁我見到咧真係有唔少人上呢架車㗎，大部分睇落去咧都係學生。呢條巴士線係循環線，所以只要一直唔落車就可以返去頭先嘅巴士總站啦。咁果然開咗車冇耐，我哋而家就進入咗大學入邊啦。我哋見到個個站都真係有人上車落車，睇嚟政府設立呢啲免費巴士線都係有實際需要嘅。離開咗大學之後，我哋忽然間就有一個 idea 啦。我哋不如隨機揾一個站落車，睇下會唔會揾到個地方飲杯嘢，跟住再上返車啦。我哋見到呢條街好似幾熱鬧，落車之前同司機講聲唔該晒，跟住就落車揾路啦。隨機落咗車之後，我哋果然咧就喺條街見到有啲 cafe 啦。咁而家就揾一間坐低飲杯嘢休息下啦。我哋喺 cafe 坐低咗之後，就嗌咗杯凍朱古力嘆下啦。咁唔知係咪因為呢個區係大學區呢，所以普遍嘅人睇落去咧都比較後生，而且成個氣氛咧都好悠閒喎。成間 cafe 嘅人都好似完全唔趕時間咁，呢種感覺太好啦！我哋飲完嘢之後落返嚟條街呢，就發現呢，其實呢條巴士線我哋本身已經搭咗一大半，而家離頭先我哋上車嘅巴士站呢，已經唔係好遠啦。於是我哋決定改變計劃，改為行路返去。呢兩條街嘅環境其實好好，我哋一路行一路睇風景添。我哋再行前去就發現呢條街原來都有幾間食肆喎，咁下次又可以嚟試下啦。有餐廳，有 cafe， 有免費巴士線，又夠近大學，跟住我哋仲見到有 apartment 添。其實呢一區咧睇落去都幾好住喎。行到嚟呢度就差唔多返到巴士站啦。我哋今次呢個喺大學區搭免費巴士嘅行程圓滿結束。雖然淨係搭咗一大半條巴士線啫，但係都算係見到唔少嘢啦。